呢度係惠州林森區位賣得最好嘅樓盤，都話舊年樓市唔好啊，呢度賣咗12個億喎。咁睇住我身後呢個戶啊，大家估得到我喺邊個位置冇？咁我哋之前咧有業主話我哋呢邊賣緊嘅2期啦，同埋一個4期係屬於個超高層48層嘅單位唔好嘅。咁我哋呢一次加推係屬於我哋6期32層嘅普通住宅。咁戶型對比方面，之前4期嘅單位106個方咧係做到一個3房，咁呢一次加推嘅109係做到一個4房嘅單位嘅。咁所以話喺惠州啦，109嘅單位做4房係比較常見嘅。不過對比我哋木馬湖之前嘅自身產品嚟講，成個得房率係做到一個完全嘅碾壓嘅。咁對面呢邊就屬於6期啦，離湖面非常之近，已經全部起好晒。咁我哋同大家一齊上去睇翻。而家呢個109嘅4房入門位係做咗一間房，包括埋佢係可以見得到出邊個湖景嘅。咁隔離睇翻嘅話就屬於個廚房啦，配帶咗廚房3件套，同時佢係配帶咗一個3活陽台嘅。再睇翻個客廳，成個開間3.6米，整體嘅空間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咁而家客廳出嚟就屬於我哋陽台啦。咁成個陽台都係算係比較大嘅，有13個方，同時佢係連接我哋隔離呢個次臥室嘅。咁再睇翻我哋出邊個景啦。對面就係屬於個博雅培文學校以及我哋下邊個湖景。咁我哋再嚟睇翻其他啲房啦。咁首先見到係我哋一個工位啦。咁隔離就屬於個半贈送間房。咁對面呢邊就屬於我哋出陽台間房啦，都係可以作為一個兒童房嚟使用嘅。再到我哋入邊嘅主人房，佢係本身自帶一個主人位嘅。咁佢就做咗一個日式榻榻米嘅一個風格嘅。咁從我哋呢張圖見得到啦，成個木馬湖都係屬於係比較大嘅項目嚟嘅。咁好似佢嘅別墅啦，同埋個洋樓都已經交咗房噶啦。咁從配套嚟講嘅話，隔離5分鐘就可以到一個萬達廣場，上面仲有一個東聯市場嘅。咁隔離呢邊仲有一個一田購物中心喺呢個位置。咁屋苑樓下對面呢邊係屬於一個博雅培文學校，係屬於成個片區最貴嘅一個私立學校嚟嘅。咁我哋嘅公立學校喺邊度？咁係屬於我哋下邊呢邊啊。西區第8小學就喺我哋身下，都係已經開咗學噶啦。咁我身後就屬於我哋6期嘅產品啦，從120座到我哋124座嘅。咁木馬湖賣樓啦，就唔似其他啲發展商一座一座推出嚟啦。咁發展商係將全部單位一齊個拎出嚟嘅。咁好似我哋而家賣緊嘅124座咧，係屬於而家目前嚟講係最平嘅，因為佢比較靠近大亞灣大道呢邊，會有少少噪音以及見唔到湖景嘅。咁好似入邊嗰幾座咧，其實都係見得到湖景，以及可以享受到成個園林嘅一個安靜噶。咁好似我自己賣咗咁多年樓啦，發展商確實係會將最好嘅樓盤、最好嘅單位留喺最後邊賣嘅。咁而家嘅6期單位嚟睇翻嘅話，無論咧對比之前有賣過嘅，亦或者而家仲喺度開發嘅單位嚟講，佢嘅競爭力都係非常之強勁嘅。好似咁樣嘅產品，如果你係睇翻幾年前啦，高低都要賣到17000㗎。不過冇符啦，而家嘅樓市嘅情況下咧，佢只可以自己斬自己一刀啦。咁佢而家嘅價錢咧，大概係11000蚊左右嘅，係大裝修嘅11000蚊。所以話成個小區，無論你係從地段啦，又或者配套環境嚟講嘅話，佢都係極具性價比嘅。從一個剛需或者自住嘅角度出發，呢個樓盤都係非常之值得大家一齊嚟睇睇㗎。所以話，如果覺得呢個樓盤係唔錯嘅，可以約上阿輝一齊嚟睇睇。